大家好，咁今次咧就會介紹呢個 Minecraft MTR 嘅觀塘線啦。我哋而家身處喺黃埔站，黃埔站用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嘅。呢個就係咁樣嘅。黃埔站由於係分東西大堂啦，所以就整咗兩個出口嘅。呢度往調景嶺啦，得一個月台嘅啫。呢度就盡頭啦。我哋就開始介紹啦。下一站就到呢個嘅何文田啦。有啲力。何文田呢，呢度就係有何文田嗰個側線啦，就係觀塘線喺繁忙時間呢會係以何文田為尾站，咁就係舒緩黃埔站嘅壓力啦。列車喺何文田呢度落晒客之後呢，就會轉呢一條掉頭路軌，然之後呢就返往調景嶺方向嘅月台。黃埔站係得一個月台嘅啫，而且係單軌嘅。何文田站啦，何文田站就呢隻淺灰色混凝土同埋呢個嘅淺綠色混凝土嚟起㗎啦。上到去就係轉車大堂，呢邊就係往觀塘線嘅轉車大堂，呢度就係往調景嶺，呢度就係往黃埔嘅月台。上到去就係屯馬線嘅月台，呢邊往屯門，呢邊往烏溪沙，但係唔會咁快介紹住嘅屯馬線。上到去就係大堂客務中心啦。個樣就係咁樣嘅，係啦。由於我係冇整天橋同埋冇加樓梯啦，所以呢，你出到去之後，如果你想出去嘅話呢，你就跳落去，就係咁樣嘅。我繼續介紹。呢邊往黃埔，係啱啊，係啱。好啦，下一站就到油麻地，好力啊！呢架嘢真係好力啊！油麻地站就以呢隻石英嚟起㗎啦。呢一度就係咩嚟嘅呢？呢一度就係以前油麻地站嗰個掉頭路軌啦，就係因為之前油麻地站係屬於觀塘線嘅總站，呢度就以前係有得俾你揀嗰啲月台啦，但係後來觀塘線延伸去到黃埔之後就廢咗㗎啦，嗰條路軌。但係不過仍然喺度嘅嗰個路軌嗰啲。仍然喺度嘅路軌嗰啲痕跡。呢下面觀塘線月台，上到去就係荃灣線嘅月台。上面呢個就係出口。下一站就到呢個嘅旺角。呢一度就係旺角站就係呢隻紅色混凝土同埋呢隻灰色混凝土嚟起㗎啦。呢邊就係觀塘線往調景嶺，呢邊就係往荃灣，呢邊就係出口，好似油麻地站咁設計，只不過位置唔同嘅，即係個月台。呢邊就係荃灣線往中環，呢邊就係觀塘線往黃埔。而呢一度就係嗰個道線啦，旺角嘅道線。就係假如呢一邊荃灣線荔景站嗰度故障嘅話呢，或者觀塘線呢一邊故障嘅話呢，即係暫停服務啊。而往黃埔嗰個列車就會臨時以往中環為尾站，咁所以如果嗰陣時係故障嘅話，就可以轉呢一條路軌，咁就係去呢一度。
即係就係繼續去往中環方向，即係去油麻地站嗰度啦。咁啊，上面都係一樣嘅啫，上面都係有個導線。咁就係荃灣線嗰例深水埗嗰邊故障嘅話，就係由中環原本由中環行去荃灣㗎嘛，荃灣線。因為荔景嗰邊故障，荃灣嗰邊行唔到，所以咧就用嗰條路軌嚟由中環去調景嶺尾站嘅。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啦？咁呢個到咗太子站就係呢隻紫色藍色嘅塗鴉嚟起，但係實質上唔似一啲，我同你講一啲都唔似咯，似紫色咯。太子站係以呢隻，總之呢一隻紫色嘅塗鴉嚟起啦，跟住就往中環，跟住就往調景嶺，呢邊上面就係往荃灣，呢邊就往黃埔，咁都係有個出口啦。咁啊，下一站就到石硤尾啦。呢一條就係以前修正早期系統嘅時候嘅路軌。咁呢一度到咗石硤尾啦，石硤尾就以呢隻淺綠色混凝土同埋石英嚟起啦。咁出口呢，就以石英嚟起嘅。下一站就到九龍塘啦。好力啊，真係！但係唔好意思啊，大家忍耐下。咁啊，到咗九龍塘啦，九龍塘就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嘅啦。咁呢邊就係往黃埔啦，而呢一邊就係往調景嶺。咁啊，觀塘線月台啦。呢一度上到去就係大堂，咁啊，客務中心啦，有兩個客務中心，有啲閘機啦。呢個就係東鐵線嘅月台，呢個就係東鐵線往羅湖或者落馬洲月台。咁呢一度就係去對面嗰個月台。咁對面就係往金鐘，對面都係有個出口。咁啊，我哋介紹下一個站啦，即刻事不宜遲，介紹下一個站。下一站就到樂富，真係好力啊！而家7分鐘就拍咗，我仲有好多個站未介紹啊。咁啊，樂富站，樂富就呢隻深綠色混凝土同埋紅色嘅混凝土嚟起啦。咁上到去就係出口，我唔講啦。咁啊，下一站就係黃大仙，好煩啊！成日都拎。咁黃大仙就係呢隻啡色混凝土同埋黃色混凝土啦。咁上到去就係全黃，咁上到嗰個出口就全黃色嘅。下一站就到呢個鑽石山。咁鑽石山就係呢隻石英同埋黑色混凝土嚟起啦。咁嗰個黑色混凝土咧就係嗰啲類似啲鑽石咁喺度閃嗰隻啦。咁鑽石山呢個就係觀塘線嘅月台。咁上去個大堂就係咁，呢個客務中心啦。呢個就係屯馬線嘅部分。屯馬線就係呢隻深綠色混凝土嚟起嘅。咁啊，呢個就係屯馬線嘅月台，呢邊往屯門，呢邊往烏溪沙。咁啊，我哋繼續介紹下一個站啊，即刻就好啦。我哋下一站就彩虹，呢邊啫就有個路軌就係去中間月台。咁啊，我哋到咗彩虹啦。咁彩虹嘅就呢隻主要嘅顏色係深藍色混凝土，咁亦同埋有嗰啲七彩繽紛嘅顏色，即係紅、橙、黃、綠、青、藍、紫啦。咁佢現實咧係好細條咁樣，紅、橙、黃、綠、青、藍、紫咁樣擺晒喺同一度啦。但係不過 Minecraft 係做唔到呢一樣嘢，咁所以咧就咁樣嘅，即係 Minecraft 呢邊度咧
係做唔到呢一樣嘢，所以咧就唯有一格格咁擺。呢個就係往調景嶺嘅月台，呢個就係中間月台23號月台，呢個別對面往黃埔。咁上到去就係咁樣樣啦。呢有彩虹牆嘅牆，呢個客務中心啦，呢度唔出去俾大家睇。咁而呢一度就係有分叉位啦，呢一度係有分叉位，咁就係去呢度中間月台嘅分叉位，呢度又有個分叉位，好多個分叉位咯，我想講。而呢一度就係條路軌，就係去九龍灣車廠。點解有隻豬喺度嘅？真係有3隻喎，仲要點解成日都有啲動物可以擅自入嚟嘅？咁呢一度就係九龍灣車廠咧，陣間先講。呢度中間月台嗰個出車啦，呢度就之後呢度有條路軌，咁就係咁樣樣去呢邊呢，就有得條路軌咧，就調去往黃埔嘅月台。呢度就雙路叉，呢度又有分叉位啦，啱先講咗啦。下一站就到九龍灣。呢啱先係到咗九龍灣啦。九龍灣就呢隻黑色混凝土同埋紅色混凝土嚟起啦。咁呢度就落到去就係個大堂啦，俾大家睇下，好細好又好矮。呢度有塊玻璃啦。咁出面現實中呢，嗰邊即係我現實中指住嗰度呢，其實對面已經係淘大啊牛頭角下村嗰度噶啦。呢度就係往去德福廣場嘅出口。呢度就係去現實中嗰邊有條天橋，就係去牛頭角下村，而呢邊就係去東交文化中心或者淘大花園嘅出口。呢嚿藍色嘅嘢咩嚟嘅呢？下面車廠，咁藍色呢一嚿嘢係德福廣場啦。咁上蓋一定會有德福花園嗰啲住宅，但係我係冇起嘅。呢個九龍灣車廠嗰啲停車坑啦，好似有幾多個呢？即係18個停車坑，係啊，18個停車坑。咁而呢個就係呢度就有啲呼籲嘅標語，之後就呢度就係出口，九龍灣車廠嘅出口。下一站就到牛頭角，呢度就係去九龍灣車廠嘅路軌。牛頭角就呢隻黑色混凝土同埋咩紅色啫，即係係深綠色混凝土嚟起㗎啦。落到去就係大堂，有塊玻璃，因為客務中心，呢度就係男女共用嘅洗手間。呢度就係出口，下一站就到觀塘啦。觀塘就到咗。啱先呢嗰個就係修正早期系統嗰條掉頭路軌啦。以前修正早期系統由石硤尾去到觀塘㗎嘛。咁觀塘呢，就以呢隻石英同埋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㗎啦。落到去就係大堂，都係好似九龍灣站嗰啲設計。而呢邊個出口呢，就係去漁民坊嘅出口，呢邊就係往開源道嘅出口，呢邊就係往鯉魚門道嘅出口，呢邊就係往協和街嘅出口。現實都係咁樣嘅。下一站就到藍田啦。我哋上面現實呢一度呢，上面係匯景嚟㗎啦。藍田站就以呢隻深藍色混凝土嚟起㗎啦。上到去就係個大堂。大堂啦，呢度就有客務中心啦，呢度有。呢一個出口就係去啟田村嘅，但係其實一出嚟已經係
匯景商場之後，再上啲扶手電梯先啊，上山先去到啟田道啊，啟田村嗰度嘅。咁呢度就係呢度現實咧，呢度就係去巴士站啦，就係咁啦。我哋介紹啦，下一站就到油塘。講一講呢度先。呢一度就係藍田後備隧道嚟嘅。呢個藍田後備隧道呢面就係去有分叉位就去藍田後備隧道嘅，啱先嗰度。而藍田後備隧道係露天㗎啦，然之後咧就呢度就係已經係之後過海啦，然之後就藍田後備隧道以前係屬於觀塘市嘅隧道，後來2002年將軍澳線通咗車之後就冇用，就變咗後備隧道啦。後來2013年12月嗰時咧，將軍澳線油塘至調景嶺嗰邊故障呢，就用咗嗰條後備隧道啦。大家知唔知我講緊啲咩呢？其實唔知大家明唔明啊？真係油塘啦，油塘就係呢隻黃色混凝土，黃色混凝土起啦。咁呢個就係將軍澳線往北角，呢個就係觀塘線往調景嶺。咁呢個就係往寶林或康城，呢邊就係往黃埔。上到去就係大堂，好窄啦，非常之。呢個就有塊綠色嘅玻璃。而呢個出口呢，現實中呢係去即係我目前呢個位置，現實中係大本營嚟嘅，同埋大本營嗰啲扶手電梯。呢個現實又有條樓梯落去茶果嶺道嘅。呢個出口就係去茶果嶺道，現實有條樓梯落去。而呢一個出口就係去油麗邨，同埋油麗邨自己有個商場叫油麗商場。好，我哋介紹下一個站，下一站就係到呢個嘅調景嶺啦。調景嶺就係呢隻其實呢，佢係黃綠色嘅，但係因為我喺呢一度呢係揾唔到類似嘅色，所以呢我就都係用翻黃色混凝土嚟做啦。咁呢邊就係往寶林或康城將軍澳線，呢就係觀塘線嘅終點站落客月台啦。呢度就係掉頭路軌。就有兩個嘅停車嘅位啦，之後呢，就喺度等一陣啦，就接收到信號之後呢，就返去呢一個嘅往黃埔方向嘅月台啦，就繼續載客。好啦，我哋呢一度就係觀塘線往黃埔，呢邊就係將軍澳線往北角。呢邊現實中呢，呢個將軍澳線有條路軌，呢個就係去觀塘線嘅路軌啦。將軍澳線去觀塘線，而下面呢，就係倒返轉啦，觀塘線去將軍澳線嗰條側線啦。上到去就係大堂，呢個就有啲閘機，同埋呢個就係洗手間啦，男女共用嘅。好啦，介紹完。咁好啦，我哋今集嘅介紹呢一個 Minecraft MTR 觀塘線嘅介紹都到呢度，我哋下集呢就再見，拜拜。